小配菜有大效果，廚房入邊咧經常會用到一啲小配菜啊，但係千祈唔好睇少呢啲茄喱啡啊，因為有一啲小配菜咧對於心血管病人嘅健康係有一啲幫助。今日咧我哋嚟介紹其中3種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番茄啦，番茄裏邊含嘅維生素嘅成分咧要比蘋果啊、雪梨啊呢啲高幾倍，而且咧番茄裏邊咧有一種成分叫做蘆丁。佢有一定嘅抗氧化嘅作用，氧化應激嘅本身對我哋嘅血管嚟講就係一個損傷啊，所以咧蘆丁咧係有一定嘅保護血管咁樣嘅作用。第二個咧就係洋葱啦，洋葱之所以攻鼻咧係因為佢有硫化物同埋槲皮素。注意啦，呢個字讀槲啊，我查過正音字典嘅。呢兩種成分咧，佢有一定嘅降低低密度脂蛋白咁樣嘅作用。之前亦都講過啦，低密度脂蛋白就係一個壞嘅膽固醇。咁另外咧，洋葱裏邊咧有一定嘅前列腺素 A 嘅成分。前列腺素 A 咧，佢可以起到一定嘅擴張血管、疏通血管咁樣嘅作用。最後一樣嘢咧就係辣椒啦。辣椒之所以會辣咧，係因為佢裏邊有辣椒素刺激我哋條脷啊。但係呢啲辣椒素如果入到血管入邊咧，其實佢可以生成更多嘅一氧化氮去擴張血管。所以咧，2024年嘅高血壓嘅指南已經講咗啦，辣椒嘅飲食其實係可以起到一定嘅降血壓嘅作用嘅。但係講翻轉頭啊，食療啊始終都係食療，佢唔可以代替藥物嘅。雖然咧佢係有用嘅，但係我哋需要根據自己嘅體質啦、自己嘅口味咧去決定呢啲小配菜嘅選擇。